呢個信號係好罕見嘅，講緊過去30幾年嚟只係出現過17次嘅啫。個信號就係話標普500指數創6個月新低，當日最差係跌超過 1.5%， 但係收市係倒升，呢種咁嘅反轉嘅息號喺星期一美股交易時段嘅時候出過嚟嘅。對上一次出現呢個信號實係2022年個跌市嗰陣時，過去17次，如果見到呢個息號就買入去搏佢回升咧，17次入邊有11次係輸噶嘛。嗰11次輸得最勁嘅時候，一個月咧輸 9.6%， 兩個月輸得最勁嘅時候輸 10.7%， 3個月輸得最勁嘅時候輸 12.5%。 呢個講緊標普500指數嘅表現，反而俾你博中咗大約 35% 機會博中一個月升啦。咁但係升得最多都係 4.3， 兩個月博中咧升得最多係 5.5， 3個月博中咧升得最多咧係 6.9。一個月你博得中你升 4.3 係最多，但係博唔中咧輸得好金嗰次咧就輸 9.6 嘅喎。咁所以呢個係大家要留意嘅地方。